生日快樂啊！咁多位神徒，大家好啊！係咪好驚喜見到我呢？係我一齊唱生日歌先，3、2、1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我哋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生日快樂！祝我哋都身體健康啦，開開心心啦，最緊要係每一日都過得好有愛啦，互相支持啦 ，stay classy 啦 ，stay focus 啦。希望你哋喺追我嘅路途當中都一定會好有愛，亦都可以攞到好多嘅能量啦。辛苦你哋而家大熱天時啦，都仲去等我啦。去聽我講嘢啦，知道你哋都好攰啦、好熱啦、好肚餓啦，但係你哋都仲依然去守候住我啦，好多謝你哋啦。咁今年嘅生日希望大家過得開心啦，好多謝你哋鋪天蓋地嘅應援啦，你哋嘅支持啦，你哋每一個嘅祝福啦，你哋每一個 comment 啦，你哋每一個 post 啦，我全部都覺得好感激啦，你哋都一定係好可愛啦，所以好多謝你哋啦。希望新嘅一年大家都一齊大1歲啦，都仲係好後生、好靚，咁所以希望我嚟緊嘅工作啦、我嘅表現啦，都可以繼續令到你哋為我而感到驕傲啦，令到你哋為我而自豪啦。記住小心啲返屋企啦。OK，Happy birthday，I love you。